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睇我嘅視頻。咁咧，跟住落嚟咧，我會有個有關風水嘅課程啦。今日咧就會係一堂免費課程嘅，但係咧都好多嘢學嘅。咁大家可以先體驗一下啦，同埋學個基礎先。打好個基礎之後咧，跟住再學上去咧就比較得心應手啦。遲啲咧我再推出一版普通話版本。咁今日呢個咧就會係廣東話版本先嘅。呢一個免費課程呢，我會教大家喺風水上面嘅五行。咁喺風水上面啦，我哋呢唔同嘅方位都有佢自己嘅屬性嘅五行啦。我哋要做到呢，就係做到五行好順身，五行係好平衡嘅。咁樣情況之下咧，先至係一個好嘅風水啦。另外咧，仲會睇下自己嘅命盤，即係你嘅八字入邊到底需要邊一個五行，或者你缺邊一個五行，有邊一個五行嘅助力會更加好咧？我哋可以增強我哋即係風水入邊嘅某一個五行。即係例如我係缺木嘅，我好需要木嘅，或者我係喜木，我係中意木呢個元素嘅。咁咧，我哋可以喺風水上面去增強木嘅能量啦。幫助我哋嘅運勢啦，同埋會令到我哋會更加順啦，所有事情都會。咁喺開始之前呢，我哋一定要首先要學識五行入邊金木水火土五個元素佢代表嘅嘢啦，同埋相生同埋相克，同埋我哋講嘅泄啦，我哋要學識五行入面嘅相生相克啦，同埋點樣將佢嘅元素、佢嘅能量泄出嚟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我哋今日嘅課程啦。咁首先咧，要學嘅咧係，首先我講嘅係金先啦，金呢個元素。金咧，你可以想象佢係可以係所有金屬啦、斧頭啊、刀啊、劍啊，甚至乎一啲嘅色金啊、黃金啊、銅啊、銀啊，呢啲全部都係金嘅元素嚟嘅。咁金咧，佢係會克木，因為咧，你比喻即係你可以想象為金係一把斧頭啦，佢會劈木、會鋸木，所以咧係會克木。另外咧，金咧係會生水，而土咧就生金，因為金咧喺土入邊咧刮出嚟嘅，喺土壤入邊咧係出嚟嘅。而火咧係會克金，因為火可以將金燒溶佢，所以我哋嘅火咧就會係克金。好啦，金可以係啲乜嘢可以代表到金咧？金色啦、銀色啦、白色啦，呢啲都係金嘅嘢嚟嘅。咁咩銅啊、金屬啊，呢啲全部都係金嘅元素嚟嘅。圓形啊、形狀啦，呢個都係金嘅元素。咁遲啲咧，我會教埋大家點樣去判斷呢幅畫或者係一個物件佢嘅屬性咁樣啦。咁啊，可以幫助大家去選嗰個地氈啊，嗰個顏色啊，地氈嗰個嘅款式啊，或者係掛嘅山水畫，其實呢啲全部都有講究。所以我哋先學咗個基本功先，之後會慢慢再同大家講嘅。咁另外咧，代表個數字啦。金代表個數字咧，就我哋嘅6同埋7，呢個係金嘅數字。方向咧，就我哋嘅西方同埋我哋嘅西北方，呢個係金嘅方向啦。佢有啲帶金氣係轉過嚟嘅，呢啲嘅叫金氣。咁另外咧，喺身體狀況上邊咧，佢係代表我哋嘅肺啦、大腸啦、鼻啦，即係如果你住嗰間屋金氣好重嘅，而你係唔需要金嘅話咧，你嘅肺啊、腸啊或者係鼻方面咧，可能都會容易有少少毛病咁樣嘅。
都會有影響咯。呢個係金元素。咁我哋先講晒先，我再話俾大家聽點樣做。咁我哋拎開先。下一個講嘅咧係木啊，木頭。咁頭先都講過啦，金係克木嘅，因為金咧會劈木啦，所以咧我哋金咧就係克木。咁水咧會生木，因為咧木係需要水嘅，水生木，水俾能量木，木就會生得更加好咯，又係咁樣嘅。而木咧係生火，因為木俾嘅火咧就會燒得更加旺啦，所以木嘅能量咧好容易轉換做火嘅。木克土，木找緊咗嗰啲泥土咯，所以咧佢呢度咧木咧就會係克土，係啦，咁就係一個咁樣嘅關係圖啦。木代表啲咩顏色咧？木係綠色啦，咩青色啦，呢啲都係木嘅。咁咧一條條係長條形嘅，呢個係木嘅元素。數字方面咧，代表木嘅數字咧就係3同埋4，呢個係代表木嘅數字啦。呢啲數字有咩用咧？可以係例如你放一盆盆栽，入邊有幾多枝咁樣樣，呢個都係有元素喺入邊啦。或者係你幅畫入邊有幾多個條紋咁樣樣，幾多條條紋，呢啲都係即係有個數字參考喺度嘅。咁另外咧就我哋之後會學飛星，咁啊或者係我哋嘅流年盤嘅時候咧，都會用到啲數字，數字都有佢自己嘅五行，咁都係要計嘅。所以咧呢個數字咧都係之後會再繼續詳細講。好啦，之後咧木代表嘅方向分別係我哋嘅東方同埋我哋嘅東南方，東南呢個係木嘅方向啦。呢個咧呢隻代表東方、東南方會帶木氣嘅。如果你屋企嘅窗啊，或者你屋企東方、東南方係好多陽光、好多空氣入嚟嘅話咧，你間屋咧就會有啲木氣咧吹入間屋入邊，咁呢個木嘅能量咧就會增加。所以佢代表嘅方向啦。另外代表我哋身體嘅部位咧，分別係我哋嘅肝啦、膽啦、目即係眼睛啦。咁呢啲都係木嘅嘅代表我哋身體嘅部位噶嘛。好啦，咁你講完木咯，之後就講水啦。水啦，咁我哋係水生木，因為水俾木能量啊嘛，所以呢個水咧就會生木。咩生水咧？金就生水。土會克水，水咧會熄咗個火，水會克火，水火不容啦。嚟講，呢個係水個關係啦。好，一樣啦。水呢個元素有啲咩顏色可以代表到咧？當然係藍色啦，另外仲有黑色，都係代表水嘅。藍色、黑色代表嘅形狀係波浪形，波浪形嘅水，即係呢隻啦，呢隻係水嚟嘅。咁啊，代表嘅數字啦係1。方向係3，我哋嘅北方水啦。之後咧，代表嘅身體嘅部分咧，就係我哋嘅腎臟啦、膀胱啦、耳仔。OK，就係咁啦。金木水火，之後咧就到我哋嘅火啦。火呢個元素咧係又嚟啦噃，
咁我哋係水克火啦，因為水會將火冚熄。水克火，火咧會生土，因為啲嘢燒啦，你可以想象為燒完之後變灰，所以咧就會變成咗土呢個元素啦。咁啊，火生土。啲柴啊、木頭啊，令到個火嘅氣勢更加旺盛啊，所以咧個木咧就會生咗個火啦。跟住咧先火會克啲咩咧？火就克金，因為會令到金咧融化。OK， 好啦，然之後火代表嘅顏色當然係紅色啦，紅色、橙色呢啲都係火嘅顏色。紫色，淨係聽九紫火係咪？所以紫色其實都係嘅。咁啊，另外咧，火咧佢嘅形狀係尖嘅嘢，尖殘殘嘅，例如啲咩五角星啊嗰啲，咁其實佢就係啲火嘅元素嚟嘅。呢啲咁樣樣尖嘅就係火嘅元素啦。咁啊，另外代表嘅數字咧，就會係我哋嘅九啦。我哋成日都話九運係火運。係啦，代表嘅方向咧就係我哋嘅南方，代表嘅身體器官咧，將我哋嘅心啦、心火盛啊、小腸啦，同埋我哋嘅舌頭嘅。好，呢個就係火嘅特性啦。好，之後咧，我哋講埋個土先。土啦。一樣啦，咩生土啦？咁頭先都聽咗啦，火生土係咪？咁如果前面啲記得嘅話咧，你應該就識嘅喎，知道火生土，土咩？土生金嘅咯喎，因為啲金咧喺個土度挖出嚟嘅噃。睇錯字添，土生金。之後咧，仲有我哋嘅木克土，因為木抓住咗啲泥土啊。哎呀，錯筆添。咁啊木就會克翻個土啦，之後土就克水，啲杯水放喺土度係消失咗，所以咧係會令到水嘅元素消失嘅，咁咧就會克水啦。好啦，土代表嘅顏色黃色，同埋咖色，即係啲咖啡色啊，呢啲都係土嘅元素嚟嘅。咁咧，另外咧，佢嘅形狀咧就係正方形嘅，正正方方，有鈍有角，係方形嘅。另外，土嘅數字分別係2啦、5啦同埋8。呢啲遲啲即係之後堂數再講，因為有啲複雜嘅。2同埋5我哋都係話2黑5黃啦，呢兩個都唔係一個好嘅數字嚟嘅。8就係一個好嘅數字啦。8係旺，係個財嚟嘅。好啦，之後咧就到我哋方向3方向，方向咧就會我哋嘅中間就屬土咯。另外仲有我哋嘅東南、南北、南西、西南方，東南、南北、南西、西南方，我哋嘅西南方。西南方屬土啦，另外仲有我哋嘅東北方都係屬土嘅。係咪？第3個方位，呢3個方位就代表呢啲數字嘅，其實係因為遲啲再教呢啲又係。好，第4啦喎，第4咧就係講我哋嘅身體狀況嗰啲啦。土係我哋嘅脾臟啦，我哋嘅胃啦，同埋口。Okay. 好啦，咁你金木水火土都講，金木水火土嗰個關係我哋都講晒噶啦。之後咧就會話俾大家聽啦，唔同方位到底係代表啲咩唔合